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我 3D 設計師 Neo 啊。咁今日咧會教大家點樣喺 iPad 上面用 Nomascope 咧去 3D 雕塑頭髮。我會分享自己畫頭髮嘅方法啦，介紹幾個 Nomascope 裏邊大家必須要學嘅工具。大家只需要跟住我一步步咁樣做，咁你最尾就可以好似我咁樣畫到呢一種頭髮噶啦。好啦，各位同學，我哋開始啦。咁我哋咧會用呢個光頭嘅女仔咧作為開始啦。咁佢已經擺好個 pose 咧，準備等我哋加啲頭髮俾佢噶啦。頭先見到啦，我哋今日會做一個 bob 頭啦，咁咧我哋先會用呢個 tube 嘅工具咧，去將嗰個形狀去 block 咗出嚟先。嗱，喺呢度撳 curve 啦，然後我哋隨意去畫一條線出嚟，咁咧佢就會即刻變咗一條 tube 噶啦。咁你見到上面嘅一點點咧，就代表我哋其實可以咧去編輯個形狀嘅。係啦，咁你想執頭髮係咩形狀咧，你都可以做得到嘅。嗱，如果你係嫌佢太多點咧，你可以捉住其中一點啦，然後同隔離嘅另一點咧 merge 埋一齊嘅。好啦，而家我哋太多點啦，咁我刪減啲點先。咁咧，其實都係移下喐下咁樣咧，去將我哋嗰執頭髮咧大概嘅形狀去 block 出嚟噶。同埋咧，你會見到有啲藍色點同埋紅色點啦。嗱，你當藍色點咧就係起角啦，紅色點咧就係 smooth。咁呢度我哋當然用 smooth 啦。嗱，呢度咧有個 radius 嘅就係咧，你撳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調整呢個線條唔同位置嘅粗幼度。嗱，不過咧個尾位咧就應該唔係平嘅，應該係尖噶。我哋呢度咧撳多一下 radius 咧，我哋可以每一點咧都調節個粗幼度。換言之咧，我哋可以將個尾位收窄啦。嗱，話說咧，我上一條片咧同大家講過咧，叫大家學 Forger 嘅。咁但係其實我而家想將呢句收翻啊，因為咧話說我咧原本今日呢條影片係諗住用 Forger 去教我，點知咧我一打開 Forger 就發現裏邊原來係冇 tube 呢個功能嘅。而我哋今日咧話呢個頭髮係必須要有呢個 tube 嘅功能啦，而 Forger 上面係冇嘅。咁所以咧我就放棄咗 Forger 啦。其實呢度咧我係有啲失望嘅。咁所以咧其實 Forger 咧上面嘅功能都真係冇 Nomad 咁多。咁嚟緊咧我都會繼續用翻 Nomad 去教啦。嗱，當你滿意執頭髮嘅擺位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撳 Validate 啦。咁咧我哋就可以咧去編輯呢一執頭髮啦。咁我呢度撳 Trim， 大家咧記住喺上面開呢個 Lazy Root Stabilizer 啦。咁你開咗之後咧會有啲咩分別咧？喺呢度撳一撳 Solo 啦。咁我畫條線嘅時候，你會發現，咦，佢好似 smooth 咗我條線咁喎。咁畫起條線咧就會平滑好多啦，更加之得心應手。嗱，我哋用呢個 Gizmo 啦，咁放大縮小我哋嘅頭髮啦。然後喺右手邊呢度咧揾翻 Move Tool 啦。咁呢度歪咗少少，我哋咧移翻正佢。我諗呢個初型咧我都大概滿意嘅。咁我哋不如咧加少少顏色俾佢啊，咁容易啲睇到上面嘅 detail。嗱，我哋用呢個 Roughness 啦去調校佢嘅光澤程度啦。咁Paint All 咧就會上咗色噶啦。好啦，做好咗一執頭髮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圍住個頭咧，將呢執頭髮去複製。嗱，左手邊咧打開 Clone 啦，然後咧複製一件新物件。咁但係咧，你發現咧個 pivot point 係錯咗，咁呢度咧我哋要調翻正個中心點啦，然之後咧呢度解翻鎖，然後咧當你旋轉嘅時候咧，就會發現佢以頭頂嗰點咧為中心點咁樣旋轉噶啦。咁我哋咧透過呢個方法啦，咁就不斷去複製周圍嘅頭髮。嗱，如果你想暫時熄咗個黑色嘅 mask 去睇下個效果咧，你可以撳 View 啦，咁就可以睇到嗰個成品嘅效果啦。左手邊嘅頭髮咧，我哋就未整嘅，咁我哋會一次過咧 select 晒全部嘅頭髮，然之後咧就 merge 咗佢，然後再用 clone 啦複製呢執頭髮，然後我哋再用 symmetry 呢一度咧去揀翻2set 嘅軸啦，然後撳翻 local 啦，然後咧我哋撳 flip object 咧就可以將呢執頭髮咧左右反轉，然後咧我哋將執頭髮擺翻啱嘅位置，咁咧我哋就有一個完整嘅頭啦。咁呢個 bob 頭嘅雛形咧就畫好咗啦，跟住嚟咧就教大家畫頭髮上面嘅紋理。睇睇廣告先，想同大家介紹咧 Morph 呢個品牌啦。話說 Morph 佢哋有個電腦套咧，其實幾好用嘅。咁我咧成日都用佢嚟裝部14寸嘅 MacBook Pro 啦。其實佢個容量咧都幾大㗎，你除咗 MacBook Pro 之外，你仲可以放多部 iPad Mini 都夠裝嘅。更加好嘅咧就係佢裏邊有個內膽位咧，你可以咧用嚟放啲林林總總嘅嘢啦，例如係啲充電器啦，或者係充電線啦。真係一個電腦套咧係夠裝你所有需要嘅嘢嘅。咁我而家日日翻工都用佢，咁我覺得咧都幾值得向大家推介嘅。仲有個幾唔錯嘅設計咧，就係佢可以搖身一變成一個電腦座啦，咁佢晾起部 notebook 少少，咁咧打起字上嚟咧舒服好多嘅。跟住嚟咧就係個 iPad Pro 嘅保護套啦，咁呢個保護套咧後面可以拉個支架出嚟咧，將部 iPad Pro 咧搖身一變成一部 iMac 嘅。嗱，角度咧可以隨意調校嘅，而且都幾實正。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佢會咧搖嘅，但係正常擺喺台面上面咧你就唔會掂到佢啦，所以應該都唔會一個大問題嚟嘅。
繼續咧都係個 iPad 嘅支架啦，咁就係用一個接紙嘅方式咧，就可以接到個支架出嚟，擺到唔同嘅角度。呢嚿嘢咧基本上都冇乜重量噶啦，咁啊唔用嘅時候咧就咁接翻埋就得噶啦。咁所以咧其實成個設計都幾方便嘅。嗱，如果你係有興趣買 Morph 嘅產品咧，你可以去翻佢哋香港嘅代理啦，咁就係有一間叫 Smart Concept 嘅鋪頭啦。咁啊，佢哋網站上面咧有各式各樣嘅 Morph 嘅產品啦，咁大家可以自己去睇翻啦。咁條 link 咧我已經放咗喺 description 裏面噶啦。嗱，頭髮咧最緊要就係層次感啦。咁呢度咧我先用呢個 Split Tool， 再配合呢個 Lasso Tool 咧，就將個頭髮咧斬成2份先。然之後咧就用 Move Tool 啦，就將其中一面咧就拉出少少。咁同前面咧就有少少好似層次上面嘅分別，甚至乎咧可能搭住少少前面啦，係啦。然後我哋揀翻呢兩件物件做一個 Voxel Merge， 呢個就係會將兩件物件咧合成啦。咁呢度我哋用 Smooth Tool 去畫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啦，係一件物件嚟嘅。嗱，清楚見到兩大條頭髮之後咧，我哋就用呢個 Crease Tool 啦。咁咧我哋可以咧去勾翻嗰個形出嚟嘅。咁基本上咧都係由個髮尾開始啦，一路去勾嗰個弧形出嚟，咁一路向上發展啦。咁一路去畫嘅時候呢，你就會發現越嚟越似一執頭髮噶啦。呢個位呢，其實係需要練習嘅。咁啊，第一次畫呢可能會唔係好似啦，最好呢就揾一啲嘅參考圖片去參考下啦，睇下人哋啲頭髮點樣畫會比較似呢。咁一路去畫嘅時候呢，你就會拿捏到呢嗰個畫頭髮嘅技巧噶啦。係啦，咁呢個呢就我自己畫頭髮嘅一個少少嘅方法啦，咁就係先分層，然後再勾線啦。咁你其實用我呢個方法呢，喺9x9上嘅髮型上面呢，你其實都應該可以用得到噶啦。咁啊，其實髮型都係離唔開咁樣嘅做法嘅。咁啊，你下一次呢畫頭髮嘅時候，你可能試下參考我呢個做法啦。咁用我呢個做法做開始嘅時候呢，我相信你都可以畫得到一個好唔錯嘅髮型噶啦。嗱，未完嘅，前額呢仲有2執頭髮掉落嚟嘅。咁呢度呢都係用翻 tube 啦。咁其實做法呢同頭先都好相似嘅，只不過呢嗰個形狀就唔同啦。有啲部分就做翻粗少少啦，呢部分做翻幼啲。係啦，咁啊做完一邊，我哋又複製過去另一邊，擺翻個形狀出嚟，然後呢又係做翻勾線啦。其實最好呢有一條嘅線條係貫穿整條頭髮嘅，起碼遠望嘅時候呢，你都會一眼呢望到個形狀有個立體感喺度咯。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咁呢，我覺得呢個頭髮呢可以轉下色喎，呢度試下偏紅少少先。咁咧呢個 bob 頭呢，其實我想佢再個弧位會再勁啲嘅，咁可能咧呢個中間呢個位我想撳佢少少啦，咁就 align 翻佢前額呢嗰2執頭髮，少少曲曲地咁樣。好啦，咁啊，我哋呢今日呢個教喺 iPad 上面用 Normascope 畫頭髮嘅教學呢，就嚟到呢度啦。咁咧，我 channel 咧其實就會教大家點樣喺 iPad 或者喺電腦上面去 create 自己嘅 art piece 啦。咁啊，適逢咧，其實最近大家都知道啦 ，NFT 啊或者係元宇宙啊呢啲嘅 topic 咧都好 hit 嘅。咁我 channel 咧其實都同呢一啲嘅 topic 咧都有好大關係啦。咁啊，嚟緊咧我都打算會喺呢一方面咧去講多啲嘅。咁啊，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記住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咧同埋打開個通知功能啦。咁我下一次推出影片嘅時候咧，你亦都會第一時間睇得到嘅。同埋如果你覺得我今日呢條影片係幫到你呢，都請你讚好我呢條影片啦。好啦，我哋今日嘅影片呢嚟到呢度啦，我係 Neo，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